呢度好乾啊個天氣，一邊唱嘅時候好口渴。喂，但係乾啲好喎呢度，講真，好過香港潮濕啊，真係。係咪咁？因為飲管有啲問題。哇，幾挑戰呢度，因為呢度每吸一啖氣咧都好乾，勁想咳又要忍住。頭先嗰位女嘉賓係我嘅表妹，我細我1歲，佢叫 Angelina， 點解我哋諗嘅？所以大家俾啲掌聲佢。好緊張啊！你從來冇咁樣表演過。下邊有冇咩單身嘅男士？冇乜用啊，佢已經有男朋友啦，就可以教。佢好努，佢練咗好多次啦，真係，因為都好緊張。我點解有呢個 idea？其實真係無意中喺香港開會嘅時就，佢嗰時候話，喂，姜濤budget唔夠喎，點算啊？聽講話你加拿大我表妹喎，可唔可以幫下手？咩公司啊？你個 budget 都冇，請一個 dancer 喎。不過好彩，如果唔係因為呢個機會都唔會請到我表妹上呢個台嘅。好似完咗細個呢個夢想，因為細個都即係我哋兩個成日打打鬧鬧啊，跟住但係又會一齊唱歌喎。又發現咗好多一啲細個嘅片，我最近喺屋企，因為我媽媽錄咗幾廿餅嗰啲你哋以前嗰啲係咯嗰啲帶，你係從來冇睇過，但係咧我喺度諗緊幾時放出俾大家睇。咁快應該，因為我要諗下幾時播。好嚟緊呢兩首歌係比較輕快啲嘅歌啦，係咯。到第二首企身河啊，呢個場唔啱企身。你哋想企就企啊！第二首歌而家未到。好，邊首啊？而家係阿達頭先啊。你上啦，我頭先呢度。